先嘅大熊貓 BB 非常之可愛啦，我哋兩位星級契爸係咪都好可愛啊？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家姐細佬後援會嘅成立典禮，我係今日嘅司儀 Shelly 沈欣怡喺度，歡迎大家，多謝。嗱，今日咧喺海洋公園嘅地方咧就非常之熱鬧啦，有嚟自我哋海洋公園嘅代表啦，亦都有我哋嘅嘉賓同埋傳媒朋友，當然唔少得啦，就係有600位非常之幸運嘅家姐細佬後援會嘅會員，同埋非常之愛我哋大熊貓 BB 嘅 Hello 同埋姜糖，歡迎晒你哋，多謝你哋今日出席。而喺今日咁開心嘅呢個大日子咧，我知道我哋海洋公園公司董事局主席龐建貽先生咧 ，Paulo 都特登拍咗一段片咧，有啲説話想同大家分享，不如我哋即刻聽下。Hello， 大家好，我係 Paulo。自從我哋嘅家嫂大熊貓瑩瑩喺舊年8月生咗一對龍鳳胎，家姐同埋細佬之後，大家咧非常關注我哋大熊貓相關嘅消息。仲有好多 fans 咧，成日嚟探佢哋一家4口。除咗入園支持之外咧，我哋見到大家咧，亦都好密切咁喺網上同埋我哋嘅社交平台追蹤2隻大熊貓 BB 嘅成長。睇下家姐一日扮幾多次消防熊，細佬又打咗幾個關鬥。而我哋嘅大熊貓 IG 專頁咧，已經差唔多有15萬個 fans 追蹤啦。見到有咁多人愛錫呢對港產大熊貓 BB。真係好感動，為咗連結香港大熊貓嘅 fans， 同埋答謝大家對家姐、細佬，仲有媽媽瑩瑩、爸爸樂樂，同埋對海洋公園嘅支持，我哋成立咗家姐細佬後援會，希望透過官方嘅渠道，為大熊貓嘅 fans 帶嚟更多貼心嘅粉絲專屬福利。非常感謝所有已經加入咗後援會嘅契媽、契爸，同埋支持大熊貓保育嘅嘉賓，同埋其他公園嘅訪客。嚟緊好快，大家就有機會參加到由神秘嘉賓，又或者由我哋嘅大熊貓護理員親自帶隊嘅獨家團去探家姐同埋細佬。如果想近距離探大熊貓 BB， 同時又可以同神秘嘉賓或者我哋嘅護理員互動呢，就唔好錯過機會啦！立即加入我哋家姐細佬後援會啦！如果再加入埋我哋海洋公園嘅全年會籍，仲會有更多福利添。我都想喺呢度多謝姜濤同埋 Ian 陳卓賢，以及一齊合作嘅嘉賓同埋支持嘅機構，一齊推廣大熊貓保育同埋教育嘅工作。精彩嘅大熊貓主題活動同埋體驗陸續有嚟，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記住叫埋身邊嘅親朋好友一齊報名加入後援會，支持大熊貓嘅保育工作啦！ Thank you， 多謝 Paulo。頭先阿 Paulo 都有提到啦，嚟緊咧係會有唔同嘅神秘嘉賓咧，同大家一齊去探家姐同埋細佬嘅。而其實今日晏晝咧已經係有一班非常之幸運，而且收到名額嘅家姐細佬後援會會員咧，將會同我哋2位星級契爸 Ian 陳卓賢同埋姜濤一齊去探一對龍鳳胎嘅喎。嗱，我知大家等咗好耐㗎啦，咁不如有請我哋今日2位星級契爸 Ian 陳卓賢同埋姜濤。歡迎2位，熱情嘅粉絲咧，現場都係咧非常之溫暖嘅。我哋不如問下2位啊，聽講你哋2位咧最近頻頻入嚟海洋公園啦，就係做契爸呢個角色。咁其實入嚟嘅時候做咗啲乜嘢咧？係，係，大家好，我係姜濤，係啊，即係我好開心啦，係啊，今次有呢個機會去做家姐細佬嘅契爸啦，係我覺得每一次入嚟即係都係見到熊貓係真係好開心嘅，係因為真係我覺得自己真係有好多地方同熊貓好似嘅，我覺得咁邊度似就唔講啦，係即係我覺得中意瞓覺啊，中意食嘢啊，同埋所以每一次睇到佢哋我都覺得啊，我都想即係下世都做個熊貓好啦，可以俾海洋公園咁多位工作人員咁細心地照顧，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咯，係。咁Ian咧？係 ，hello 大家好，我係Ian。我哋嚟咗幾次啦，即係主要係學習下有關於保育大熊貓嘅一啲
日常要點樣做啊？即係當中亦都上次有學過啊，佢哋喺即係細個啲嘅時期食嘅嘢係啲乜嘢啊？咁樣嗱，講到細嗰啲食嘅嘢咧，即係我聽講你哋係學過點樣準備帶熊貓 BB 飲嘅奶喎，個過程係點嘅咧？冇錯，個過程我哋都幾緊張，因為係要好準確嘅啲份量啊。然後我唔講佢哋食啲乜嘢啦，因為聽講係一個秘方嚟嘅。咁但係就要好小心去量過晒每一樣嘢，咁樣先俾佢食啦。係兩位契爸都係全方位咁樣保護我哋兩位大熊貓 BB 嘅。咁我哋咧即係今次其實都見咗幾次啦，家姐同埋細佬啦。其實兩位有冇話偏心邊個多啲㗎？冇話偏心邊個嘅，係啦。我覺得不過家姐細佬嘅性格係真係都即係佢哋都有佢哋各自嘅一個習性咯，即係一個就好動啲，一個就叫做冷靜派，係啊。咁我覺得係某種程度，我覺得我同伊人都係呢種感覺。係啊，我係屬於比較文靜。你覺得你係家姐定細佬？我係文靜啲喎。你係文靜嗰個，所以依人就係好動派，就係細佬。而家爭做啦，係咪？咁但係頭先我知道咧，好多眼利嘅觀眾咧，睇到佢哋同一啲熊貓好可愛嘅活動之外咧，其實仲有咧就係錄音室同埋歌詞啦。因為其實兩位都特登送咗一首歌俾家姐同埋細佬嘅，係咪啊？係。因為知道有家姐細佬後援會啦，同埋我哋又有幸可以成為到家姐細佬嘅星級契爸，咁所以我哋就送咗一隻歌俾佢哋嘅。咁呢隻歌就係寫呢隻歌嘅時候就係想好歡樂啦，好開心啦，即係大家睇到大熊貓嘅片段或者見到佢哋嘅時候都會不其然咁樣喺嘴角上揚嘅，咁所以就有一種咁嘅感覺，所以就做咗一隻好輕快嘅歌送俾佢哋咯。嗱，今次我知道依人係有份創作㗎啦，有冇喺創作過程中發生啲咩趣事，或者寫嘅時候係諗住啲乜嘢方向？寫嘅時候就係諗住家姐細佬啦，咁係主要同埋你，係都好話缺嘅。因為我哋兩個同台唱歌比較少嘅，咁所以今次就一舉幾得啦，即係除咗可以送份禮物俾家姐細佬，咁我哋又可以同台演出，咁然後第三就係亦都可以透過音樂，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即係保育大熊貓嘅工作咁樣。我相信大家咧都一定會不停 replay、不停 loop、不停 loop 嘅。咁頭先你講到好少合作啦，都問下姜濤啦，歌與弟呢個組合咧，我知道好多人等緊㗎啦。其實今次合作嘅感受係點咧，姜濤？係啊，我覺得我都真係同伊人係有一段時間冇一齊同台表演過，係啊，即係除咗 MIRROR 團體之外，所以好開心啊！同埋當聽到話有機會可以唱到伊人寫嘅歌，我都好開心。我覺得成件事無論對於我哋兩個人嚟講，對於今次呢件事嚟講，我覺得真係有好大意義，所以我係好興奮陣間唱俾大家聽嘅，係。我相信對於在場所有人嚟講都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大家都期待咗非常非常之耐。而頭先姜濤都講咗啦，因為咧咁多位 fans 都好想聽到你哋現場版嘅家姐細佬後援會主題曲，咁事不宜遲，我將個舞台交俾你哋啦。好，你聽。好，呢隻歌咧個歌名就叫《抱抱大熊貓》，咁就首次獻唱，係咯，希望你哋會中意啦。咁緊張嘅點解？我啲彩排冇咁緊張。我先啊！我動態好動派也勁愛玩，你正派也正派，腳步太慢。而貪吃像我古怪是你，在相處相愛多一些，會習慣。人間變有變遷，百樣角色，記住你，記住我，各自各的天性。從此眼界要開到更闊，會看到是甜蜜回憶。可愛到得意到世人叫好，發掘到發現到每項意想不到，而珍貴似我罕有似你，亦各自有奇特構造。可愛到得意到叫做國寶，有
有時會太害怕，世事有些深奧，還好你正悄給我抱抱，讓我做我任性輕鬆，林間慢慢舞。我願意愛護你每份敏感，你願意愛護我恬靜靠近。如果看到我竟四處瞓，也因你給了我安心，有樹蔭。時光轉又轉，一切在發展。我住處，你住處，也漸有些改變。期許我這次跟你碰見，處舊愛面前是晴天。可愛到得意到世人叫好，發掘到發現到每項意想不到，而珍貴自我罕有似你，亦各自有其特構造。可愛到得意到叫做國寶，有時會太害怕，世事有些深奧，還好你願意給我抱抱，讓我做我任性輕鬆，林間慢慢舞，能歡笑像擁抱，能找到樂土。做你，我做我，這樣也不深奧，而不算極致都會抱抱，願我們也任性輕鬆，林間繼續舞。Thank you。 Thank you。哇！你第一次睇咗 MV 喎。 Thank you，好 yeah sweet 啊！首歌叫做咩話？講多次。抱抱大貓。係啦，要 make sure 全場各位觀眾咧都會記住呢一首歌《抱抱大熊貓》，因為嚟緊呢一首歌咧係會加入喺我哋夜晚嘅光影匯演入邊，配合大型嘅水幕投影同埋光影嘅效果啦，就好似置身於充滿大熊貓嘅世界，一直會沉醉喺家姐同埋細佬嘅可愛畫面，所以大家記得要密切留意啦。好，咁我哋呢一個歌就唱咗啦，偈亦都傾咗，不如我哋玩個遊戲好唔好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好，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我都想請埋我哋兩位大熊貓護理員一齊上台玩嘅。我哋有請兩位大熊貓奶媽殷曼萍 Mandy 同埋彭詠詩阿詩。Hello。Hi。好啊咧。Hi。Hello。歡迎兩位。係。嗱，頭先咧，我哋嘅星級契爸咧都大概講咗佢哋對而家即係家姐細佬嘅一啲了解啦。咁我哋就考下佢哋咯喎。因為咧，工作人員陣間咧會俾你哋兩個仿真嘅大熊貓 BB 公仔，其實咧就係跟住家姐細佬6個月大嘅時候外貌特徵去打造嘅。俾兩位摸一摸、掂一掂，睇下你哋覺得呢個公仔嘅重量係大概幾重咧？哇！我諗啊，我估先啦。好，我諗大概6磅左右啦。 6磅。 6磅左右。好，咁我哋6磅。我哋問下姜濤又覺得係幾多咧？我6.2磅。磅。 6.2磅係咪？其實應該再重啲喎，係嘛？等我試下舉下，我改啊，我轉態。喂，你可唔可以順便轉埋 kg？因為我個答案冇磅呢個數字啊！我估13磅左右。好，13磅係。你係咪諗緊一下由6磅跳咗去13磅？考我數磅係13磅，OK，呢個我都唔轉態嘅。知嘅，13磅。 13磅係姜濤咧。13.5。13點，你係多啲啲嘅。而家做咩拍賣啊？係多啲啲嘅，我 feel 到嗰個重量。咁我哋揭曉啦。 OK。其實咧個答案係3.2 kg 嘅。咁咪即係原本啦。幾多磅？即係原本6磅咁所以我想問下有冇人可以幫下我？其實如果15磅嚟講係幾多 kg 啊？15磅就7K 㗎啦。哦。所以我哋原本啱咯。所以其實你哋原本嘅答案先係正確嘅。不過咧，
都好接近㗎啦。原呢個公仔咧就係3.2 kg，而家姐細佬6個月嘅時候咧已經係超過咗10 kg。咁佢哋而家暴風式咁樣成長緊啦。你覺得而家嘅佢哋又會係幾多 kg？今次冇得磅啊，係估嘅啫。你講先，你先，今次你先。你兩個真係拍埋多啲。因為而家幾多 kg？而家係啦。但佢6個月嘅時候已經10 kg 啦，呢個係一個數據嚟嘅。嚇10 6個月嗰陣時，而家真係好似拍賣行咁，係邊位？係幾多？你出價幾多18。係呢位朋友係18。OK，好。我估殺佢，送親佢18。25 kg。哦 ，OK。6個月嗰陣時10 kg，係10 kg 啊。而家都係10 kg。佢哋唔係，佢而家8個月佢喎。暴風式成長喎。要暴風式啊？暴風式嘅份稿啊。20 kg。30嗰邊係咪30第一次。30第二次。仲有冇 ？OK，我20。佢哋成日都係10，咁我越轉下啊，我係20。冇得轉下啊！我20.5。最後啦，我最後俾個機會你，好因為陣間我哋由 Mandy 去公佈俾你聽啦。姜濤最後嘅答案係20.5 kg。20.5，OK，買定離手，係 Ian 最後嘅23.3。23.3 kg，咁我哋即管揭曉。嗱，呢個咧係家姐磅重嘅片段嚟嘅，係咪好得意啊？好啦，成功。OK。好。答案係17.7，咁我哋又睇下細佬磅重嘅片段啦。哎呀，好得意啊！哦。頭先好接近啊，有一位觀眾非常接近。好，不如我哋由 Mandy 去概括一下，再總結一次佢哋嘅體重係幾多咧？冇問題啊！咁其實而家家姐細佬嘅體重咧，佢哋就大概18公斤左右嘅。咁就好似頭先嗰個片段咁樣啦。咁其實就係我哋近期幫家姐細佬磅重嘅時候嘅一個畫面嚟嘅。咁咧佢哋就家姐就係17.7啦，咁細佬就18.5公斤咁樣咯。咁不過佢哋嘅體重咧都會有啲浮動嘅，係啦。咁都係正常嘅，係啦。會水腫嘅，因為係啦，或者食多啲嘢咁，可能就會接近，或者去下廁所，有時可能去咗廁所就會輕啲噶嘛。係啊，所以其實佢哋都估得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頭先我見到你嘅磅重咧，你唔單止係即係平時照顧佢，你仲要成個稱起佢。其實呢個工作即係奶爸奶媽係都幾考體力㗎。都係㗎，每日好似去做 gym 咁樣啦，係啊。咁咧佢哋啱啱初去棲息地嘅時候，去適應嘅時候，其實我哋都需要喺側邊去到協助啦。咁譬如佢哋有時會去爬樹啊，我哋可能就會喺側邊傍住佢咁樣啦。咁不過其實而家佢哋都已經大個仔大個女啦，而且都好叻啦。咁我哋都唔需要話過多嘅去幫佢哋嘅。咁不過可能大家都會留意到啦，近期嚟我哋嘅展館睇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可能佢瑩瑩係啦，會成日喺棵樹度咧推啊家姐落細佬落地下啦，又或者係拉佢咁樣啦。咁咧其實呢個咧唔係佢唔錫佢嘅仔女喎，只不過咧喺大熊貓嘅一個成長嘅過程咧，其實大熊貓媽媽咧係會去訓練下佢哋嘅仔女啦，點樣喺個樹上面啊一啲高嘅位置咧跌落地下唔會受傷咁樣咯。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嘅。我哋今日又學到多啲關於熊貓嘅習性啦。好，頭先嘅呢一個拍賣遊戲咧，我哋就玩完，我哋再玩下一個遊戲。呢個遊戲咧就係希望俾幾張圖兩位契爸睇下，睇下佢哋會唔會認到係咩嚟嘅。首先咧會係呢一張圖，公園咧就有6隻大熊貓嘅，有盈盈啦、樂樂啦、家姐、細佬，仲有安安同埋可可。請問靠呢個圖片，你哋估唔估到係邊一隻咧？你睇下。係啊，張圖係咁㗎。我今日 heard 嘅時候都有一樣嘅。呢張就係嗰張圖。就嗰張圖。係啊。我估係估一隻。係6隻大熊貓其中一隻。嚇？我估係盈盈咯。係有啲蠱惑嘅，我覺得。我估盈盈啦。你估盈盈？係。我都估盈盈。其實咁樣逼佢估住好呢個真係遊戲嚟㗎，呢個。唔係，我哋俾多啲 hints，我哋俾多啲 hints，唔好咁樣。我哋真係要俾佢估
哦，咁樣清楚好多。係啦，係有黑白色嘅。鼻哥窿。我都係估盈盈啊。盈盈，好。咦，唔係喎，我估細佬啊。咁我估家姐咯。我估細佬，我估細佬。點解會令你轉態？我想問你邊忽睇？因為我隱約見到好似有少少粉紅色。因為細佬身上係有嗰個粉紅色嘅標記。哎呦！哎呦，係咁，阿根，你估細佬係嘛？我估家姐。OK，因為我隱約見到家姐有少少炒胭脂㗎嘛。OK， 見到你面紅嘅應該都係。好，咁我哋開估啦。答案係細佬。哦，冇錯，真係嗰個粉紅色。係咯。係啦，就因為細佬身上咧，其實係會有呢一個粉紅色嘅印記嘅。等我哋嘅護理員見到佢嘅時候咧，都容易啲分辨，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咁啊，好犀利啦！Ian 啱啱都睇到嗰個紫色嘅標記啦。咁其實咧，我哋護理嘅團隊咧會喺細佬嘅身上面啦，喺頸後面同埋 pat pat 嘅位置咧加咗呢個紫色嘅標記喎。咁因為咧，我哋日常咧會做好多觀察同埋記錄嘅。咁咧，呢個紫色嘅標記咧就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容易咁一眼睇得出係家姐定細佬啦。咁都要觀察埋去有冇飲到媽媽嘅母乳咁樣噶喎。係啦，咁其實咧家姐咧都會有一啲特徵可以俾我哋分辨到嘅。咁就例如啦，佢嘅眼尾咧有少少翹起啦，就好似鳳眼咁樣噶喎。咁另外咧，家姐嘅尾巴咧，佢都有少少黑色嘅毛髮仲喺度㗎。咁你哋咧去到佢哋嘅棲息地探佢哋嘅時候，都可以試下認唔認到家姐同細佬喎。係啦，多多留意下呢啲咁可愛嘅小特徵，但係真係好犀利，Ian只係單憑嗰幾格嘅粉紅色就已經分辨到係細佬啦。咁我估下一條都難唔到你哋，我哋又去睇下相。我估盈盈啊。佢今次唔係6隻大熊貓嘅其中一隻。因為呢個顏色睇落去成熟啲啊，大個啲。哇！係。哇！呢個似係。似佢哋去完廁所嘅一啲嘢。佢咩？似佢哋去完廁所嘅一啲嘢。其實你係確定呢個答案嘅？係咯。哇！真係知真係。咁就中咗啦。其實唔係熊貓嚟。真係。係啊，呢個唔係大熊貓。我連之後嘅提示都唔需要咩？太犀利啦我哋真係冇彩排過，真係唔知。好勁喎！真係好。對於呢啲我都比較有研究，所以。好犀！你係真係觀察入微派嘅喎。係，冇錯。真係好犀利！咁不如我哋都講解一下呢一個。我哋有請 Mandy。係個成分交俾你。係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大熊貓嘅糞便啦。咁因為大熊貓主要食嘅嘢咧就係竹子啦，咁而佢消化咧其實唔係真係可以完全消化到啲竹子，咁所以你見到咧嗰個糞便啦，都主要係一啲竹子嘅咬完啊碎咗嘅嘢咁樣咯。咁其實咧主要入邊嘅成分都有啲纖維啦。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哋消毒過之後咧，都可以將佢哋再做紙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公園而家都會有個工作坊啦，咁就叫大熊貓便利紙工作坊啦。咁就係可以去遊客可以去近距離去觀察呢啲便便啦，了解到大熊貓嘅一啲習性啦。咁亦都可以係啦，知道下啊究竟大熊貓嘅糞便係點樣，咁然後亦都可以學到多啲保育嘅資訊咁樣咯，又可以一齊整下一啲嘅再造紙咁樣。冇錯，我真係覺得好犀利，兩位真係星級契爸揀得非常好，都係非常之觀察入微同細心啊，根本唔需要俾下一張相嘅。咁第3張相應該都難唔到你哋啦啩，今次。好似有啲 fans 朋友知道。已經聽到你啲 fans 朋友已經答到係咪啊？係咩啊？啊？呢個係咩啊？佢玩嘅嗰個波，第一次。好啦，我哋估呢個啦就。佢嘅玩具。冇錯啊！做得好啊！估得
好啱，亦都唔需要再俾更加多嘅提示啦。就係佢哋嘅玩具，亦都叫做環境豐容物啊！我哋都請阿師同我哋講解一下乜嘢係環境豐容物啊？係啊，冇錯。咁其實咧，環境豐容物咧就好似動物嘅玩具咁樣啦。我哋咧會透過設計一啲合適佢哋嘅物件啦，去誘發翻佢一啲自然嘅行為嘅喎。咁例如咧，大家都一定見過咧，我哋有一個千秋啦，家姐細佬都非常之中意嘅，同埋呢個虎靈咁樣啦。咁佢哋其實都非常之中意去同佢互動啦。咁喺呢啲互動嘅過程咧，就可以訓練到佢哋一啲肌肉嘅發展啦，同埋都令到佢哋身心更加健康嘅。咁不過咧，隨住佢哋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佢哋個咬合力會非常之犀利嘅。咁嗰陣時咧，我哋就會需要運用多一啲有堅固啲嘅物料啦，去製造一啲唔同嘅環境豐容物俾佢哋咯。係啦，咁到時可能咧，大家又會見到一啲新嘅唔同嘅環境豐容物啦。係，因為我都非常之驚訝，哇！現場嘅朋友係可以一睇嗰兩個顏色就估到而家係家姐細佬玩緊嘅玩具，即係平時都係咧對佢哋非常之關注、非常之留意，好多關愛喺上面嘅。咁講到環境豐容物啦，不如今日有請4位都整翻一個新嘅環境豐容物俾我哋家姐細佬一齊，等佢之後可以用新嘅玩具玩。咁我哋亦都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嗱，今次我哋要整嘅咧，呢個就係個非常之得意嘅毛巾兔仔啊！咁我哋亦都麻煩兩位大媽 Mandy 同埋阿師咧教佢哋點樣整咯喎。咁咧前面台上面咧就會有一個製造咗完成咗嘅作品製成品嚟嘅，呢個係。咁就係一隻毛巾兔仔啦。咁知道嚟緊咧就係復活節喎，咁我哋咧希望復活節嘅時候咧就可以俾佢哋去玩咁樣啦。咁前面咧會有毛巾同埋麻繩嘅。咁我哋咧先打開條毛巾咧，可以摺成一個正方形先嘅。咁可以望住 Mandy 點樣做啊？係我哋可以將佢變做大啲嘅正方形，係啦，攤開佢先，係啦。好幸福啊！家姐細佬有我哋升級契爸咁跟住咧親手整嘅。係啦，可以咧將佢打對角摺啦，摺做一個三角形嘅。咁對角摺嘅時候咧，要留意啦，兩個尖尖嘅位咧就係佢嘅耳仔嚟嘅，咁所以咧就唔好摺得太整齊啦。係啦，咁就留翻個尖尖位係佢耳仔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慢慢將毛巾嘅另外兩個角咧就慢慢向上反咯喎。係啦，咁就反到留翻耳仔之後咧，係啦，咁就可以向後摺。哇！我見到個雛形喎已經。咁之後咧，腳仔嗰個部分咧又係對摺向前面啦，係啦。哦。係啊。咁咧之後咧就用麻繩咧去綁住佢身體嗰個部分就 OK 啦。交叉腳或者係啦，就咁向前都 OK 嘅。跟住打個裂就 OK 㗎啦。咁平時咧，我哋整呢啲環境豐容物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啲帽啦、冰帽啦，或者係一啲繩去固定佢嘅。咁呢一個兔仔咧，我哋今次就會將佢有雪櫃啦，跟住噴一啲水，等佢雪實咗嘅時候咧，就會固定咗啦。咁條麻繩咧就可以掹翻走。咁因為麻繩啦，我哋唔想去誤食到呢條繩喎，咁所以咧到時都會拎走佢嘅，係啦。哦，咁就完成咗啦。咁不如都請啲人同埋間號攞住你哋可愛嘅兔仔毛巾影翻張相啊！你自己諗啊，呢個兔仔勁喎！我哋有喺坊間揾到唔同嘅教學片段，係啦，教學片段。好 ，thank you， 亦都唔該晒 Mandy 同阿詩，可以先到台後休息一下啦，唔該晒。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 唔該晒，唔該晒兩位，唔該晒。
嗱，頭先咧，Ian 同姜濤咧就準備咗一隻歌送俾家姐同埋細佬啦。但我知道作為星級契爸咧，聽講係仲準備多咗一份禮物嘅喎，係咩嚟嘅咧？而家準備出嚟啦，係啦，登場啦！我哋寫咗啲祝福語，好精美。呢隻黑膠碟，我哋亦都會簽名上去送俾佢哋。係。冇錯啦，佢哋就係將《抱抱大熊貓》呢一隻歌咧做咗個黑膠唱片嘅。咁喺呢個時候亦都麻煩姜濤先為我哋呢一個黑膠唱片簽名。我簽呢度。好，亦都麻煩Ian幫我哋簽名。唔該。Thank you。咁當然啦，家姐細佬就冇辦法嚟到現場嗰度直接接收啦，所以我哋有請海洋公園公司行政總裁黃志輝先生，同埋海洋公園公司副行政總裁暨首席財務總監陳善如女士，有請兩位。有請兩位咧嚟到台上咧，代我哋家姐細佬接收呢一份咁有意思嘅心意。而呢一隻唱片咧將會放喺亞洲動物天地展示嘅。我哋一齊望住前方後面揮緊手嘅攝影師影翻張相先。好，亦都望住我哋左邊嘅傳媒朋友同埋我哋各位 fans 影翻張相先。好，仲有我哋右手邊嘅朋友同埋傳媒朋友 ，thank you。好，仲有中間我哋嘅大會攝影師，我哋再影多幾張相啦。好，咁我知道咧，海洋公園其實咧同時都準備咗一份回禮咧，送翻俾我哋兩位星級契爸嘅，就係每人一個星級契爸勳章，同埋咧刻有 Ian 同埋姜濤名嘅銀色哨子。喺呢個時候咧，麻煩 Ivan 同埋 Eason 咧將呢份禮物送俾兩位，同時亦都再影多張合照。我哋望住我哋後面嘅傳媒朋友同埋相機。好，仲有我哋左邊嘅朋友。好，仲有我哋右邊嘅朋友。最後，我哋前面嘅大會攝影師。Thank you, thank you。其實呢一個哨子咧係非常之有意義，因為同我哋護理員用嘅係一模一樣。咁呢個銀色哨子咧就係護理員同大熊貓溝通嘅時候咧，或者做訓練嘅時候咧就會用到嘅。團隊希望送呢個哨子俾兩位，就係等於兩位正式榮升做家姐細佬嘅星級契爸。好。喺呢個時候咧，都想請多幾位朋友咧上台一齊影翻張相嘅，包括係海洋公園公司營業事務及節目執行總監蕭學君女士，以及海洋公園公司教育主管李美瑩女士，仲有我哋兩位護理員 Mandy 同埋阿詩，歡迎咁多位。好，我哋都係望住最後面嘅各位傳媒朋友同埋攝影師影翻張相先，係啦，揮緊手嘅。好，然後我哋左邊嘅傳媒朋友同埋攝影師。好，仲有我哋右邊嘅各位傳媒朋友同埋朋友仔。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可以先請。仲有我哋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可以先請咁多位咧就台下休息啦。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要麻煩Ivan 同埋 Eason 咧請留步嘅，其他嘉賓亦都可以到台下休息。我哋兩位星級契爸都可以先到台下休息啦。Thank you。
好，咁呢個時候呢，一個好重要嘅儀式咧都要發生嘅，因為除咗兩位星級契爸送禮物之外呢，陳卓賢國際歌迷會同埋姜濤香港後援會都分別捐出港幣38萬，即係合共76萬俾海洋公園公司，多謝你哋。呢一筆捐款咧，將會支持公園嘅大熊貓保育工作，當中咧包括大熊貓護理、繁殖同埋相關嘅教育活動，以及野外大熊貓嘅科研項目。多謝晒兩個單位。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兩個單位嘅代表上台進行簡單而隆重嘅支票捐贈儀式。首先有請陳卓賢國際歌迷會代表上台，有請。然後有請姜濤香港後援會代表上台，有請。喺呢個時候咧，就請兩位咧就將呢個單位嘅代表將呢個38萬嘅支票交俾我哋海洋公園公司。多謝兩個單位，再一次多謝你哋，多謝在場每一位。好，我哋都係望住最遠嘅攝影師影返張相先。好，仲有我哋左邊嘅朋友仔，仲有我哋中間嘅朋友仔，好，仲有我哋右邊嘅朋友仔，係啦。Thank you， 多謝晒。咁呢個時候亦都可以先請大家咧先到台下休息就咗，多謝晒，多謝你哋嘅支持，多謝，可以先到台下就咗。Thank you， 多謝晒你哋嘅愛心，多謝你哋嘅支持。好啦，喺呢個時候咧，等大家咧都就定位咧，我邀請我哋嘅大會攝影師上台，一齊我哋個全場影翻張大合照。係啦，咁大家如果我見到啦有手牌嘅就可以準備下啦。係啦，咁我都見到係有手環嘅都可以拎出嚟，確保呢一張相呢，呢個就我哋大會攝影師嚟嘅，確保呢一張相最靚。係啦，俾啲時間大家準備下先，因為我哋現場咧都要少少時間去準備嘅。哇，好 sweet 啊！好，等我望下先。好，係咪都準備得差唔多咧？好啦，咁我哋，我哋個 banner 好。我望住我呢邊嘅大會攝影師，係啦，揮緊手呢度。好，1、2、3，笑。好，我哋影多幾張 ，thank you。好，仲有我身邊嘅傳媒朋友，好，可以揮下手啦。今日咁開心、咁有意義嘅事情，記錄低呢一個咁珍貴嘅一刻。哇！好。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 ，Thank you，Thank you， 辛苦晒大家 ，Thank you， 多謝晒你哋嘅合作。喺呢度咧，我哋家姐細佬後援會嘅成立典禮咧就圓滿結束啦。再一次多謝咁多位嘅出席，同我哋見證咗呢一個咁重要嘅時刻。跟住落嚟咧，我哋請Ian同埋姜濤咧先到後台可以稍作休息嘅。係啦，咁而我哋咧呢一個娛樂版嘅記者咧，可以先到台上作呢一個訪問嘅環節。有需要嘅港聞版記者咧，陣間可以跟隨我哋公關公司咧，先到呢一個熊貓會嗰度做之後嘅採訪㗎。而其他家姐細佬後援會嘅會員同埋我哋今日各位嘅嘉賓咧，就可以喺左手邊嘅門口嗰度慢慢離開，好好咁樣享受我哋今日嘅海洋公園。記得7點有特別嘅燈光匯演，唔好錯過，好唔好？大家玩得開心，多謝你哋。